你哋兩個邊個歐嚟啊？阿遠歐嚟啊？收翻底，可以收翻底。往底，幫幫，係氣搖攬先。氣啊！要做住 last 加先，要守晒先，等我哋翻嚟。人哋就係用你嗰啲偷雞啦。望下中間。OK 啊，1對1，繼手。繼續，10分啫，10分。追少少，捱過交。翻嚟！其實你縮細啲俾人踩到高位。喂，試下個勁啲啊！其實你唔使教人哋出去衝嘅。啲界啦，阿公打你㗎嘛。喂 ，OK， 今次一個防線出少少嘢，咁佢哋3隻面嘅 ，big side 記住有一隻，你後邊嗰兩隻齊啦，邊個要出聲？後邊嗰啲知道嘢㗎嘛？同埋要出個聲喎。喂，成組人
大隻寫你個名。你乜啊？係第一次嗰啲份。睇波，擰轉身回啦！回防啦！喂，幫佢啦，唔好咁早落底啊！阿 Jo 打，喂，阿 Jo 打裏邊嘅喎，係咪先？阿希啊，唔好咁早落底，分一分先。你冇又得阿 Jo 同阿詹米差㗎。9分啊，追到。波拉得啦，攞嚟波拉咩位？喂，邊個準㗎？邊個準㗎？仲冇？你有冇留意到咧？阿峰同老黎同阿 Jo 都係打3個啦。出聲！喂，聲口回頭啊喂！過場！係波！揾多個差面啦，唔好3個打底啊！喂，要揾多個差面啊！攞底啊！好。喂，好啦，升上聽先。嗱，有個誤會喎，3個都喺底喎，啱唔啱？好話唔爭你太波。我哋係咩打咪？你哋要溝通，出嚟幫我。你溝通，而家溝通。分咗先。你要溝通。攞嚟，你想打定係先？邊個升？我同阿邊同阿都打。打開咯。咁你出嚟分。你 OK。你試下喺出面猜。喂，你記住咧，猜波咧，你自己幻想佢個波拉接唔接到你？佢接到你，你企喺度冇意思嘅。你寧願褪多2步，拉大個角度，俾人3米遠啲。猜散佢啊嘛。OK， 唔使射㗎，你猜前面嗰2隻面，猜散佢先過面。老黎啊，唔使跟到咁貼啊，就波拉啊嘛，保護個籃板啊嘛，有機會。呢個2-1-2其實變相係有少少生意吞埋出嚟。不過佢哋唔識破底啊，佢哋一破底攞過嚟。我嗌啊，幫佢哋。幫佢哋嗌啊，幾冇俾講，唔好講得啦。18秒啫。喂，快啲講一樣嘢。嗱，只要我哋咧，而家個感覺上咧，2-1-2係變嗰個好似3-2咁樣嘅，但係佢哋仲未識過底。係啊，如果過底咧，一定要收底。係啊，因為你淨係專注射一個你就收底。有冇你？嗱，而家個問題咧，我哋做得好嘅係咩咧？我哋做得好係我哋釘死咗咧，就係專注射。但係個問題係人哋飛一飛過底，一個打動咗我哋，盡量咧你閘住個底線，唔好俾佢拉到，唔好俾佢過。